Hello，我係 Peace，咁歡迎翻到嚟我哋呢個系列咧。咁我哋呢個系列咧就係喺唔同地方嘅人，佢哋喺網上見到推薦香港嘅餐廳咧，究竟香港人食究竟係會點咧？咁今次咧呢一集我哋嘅主題咧就係韓國人都會推薦嚟香港必食嘅餐廳。咁而其實我上次都有講啦，其實喺唔同地方甚至唔同嘅網站咧，介紹香港嘅餐廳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點解咧？咁因為其實餐廳就係得咁多噶啦，即係出名嘅餐廳就係得咁多噶啦。咁所以其實佢哋介紹嘅餐廳咧都係一樣嘅，可能係有少少唔同啦。即係例如喺韓國嘅網站咧，我就會揾到有啲介紹雙餸飯啊嗰啲啦。因為咧之前白中原咧嚟香港拍過片咧，咁就係介紹過呢個雙餸飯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咧，有啲唔同嘅網站啊咁樣，佢都會去推薦呢個雙餸飯咁樣嘅。咁第一間咧，我哋就係試下紅茶冰室啦。咁我喺韓國嗰個網站睇咧，佢就係介紹佢哋嘅沙爹牛麵啦。咁但係我知道佢仲有第二樣嘢食咧，都係出名嘅，就係呢個流心芝士嘅西多士。咁佢嗰度咧仲有啲菠蘿包啊、菠蘿油啊咁樣咧，都有人去推薦嘅。咁不過我哋今次咧就係試佢嘅沙爹牛麵嘅。咁咧呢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早餐嘅 set 啦，咁可以嗌嘅。咁除咗早餐咧，仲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啦，有佢嗰個鎮店孖寶啊，脆皮菠蘿油、香脆奶油豬，有啲扒餐，有啲焗飯，同埋甚至係晏晝咧下午茶嘅時間有啲燒味飯食添。咁我咧就叫咗 B 餐嗰個招牌沙爹牛麵嘅早餐，咁就42蚊。咁佢就有配一個丹麥素啦，一個亂滑嘅炒蛋，然之後咧就係沙爹牛肉麵啦。咁跟住就係配一杯嘢飲嘅。咁我就要啲熱奶茶。咁我哋嚟睇下佢個包先。咁佢個包咧，因為係丹麥素咧，咁所以望落去咧係超級鬆軟啦。咁食落去咧，同望嘅時候咧都係一樣啦，都係好鬆嘅。佢嗰個質感都係，你睇下係咁樣嘅。咁佢就烘過嚟啦，咁所以就香又酥咁樣。咁咧食個包乾乾地咧，我哋就飲杯奶茶先。咁佢哋呢度嘅奶茶咧都好飲嘅，但係咧就係偏奶味一啲咯，奶味係重啲嘅，咁所以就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奶味重啲啊，或者係茶味重啲咁樣。咁我哋再嚟睇下佢嗰個滑蛋啦，咁望落去咧，佢嘅質地咧係非常之好啦，係非常之滑嘅望落去。咁佢就係嗰隻炒得比較鬆散啲嗰一隻啦。咁我哋而家就試下佢先。咁佢本身呢個炒蛋咧都係有內鹽嘅，即係有味嘅，個味道係啱啱好。而且佢真係做到滑蛋個口感咯，因為其實唔係度度都係真係會做到滑蛋咯。即係有啲茶餐廳佢會話係，或者有啲餐廳佢會話係滑蛋啊，但係其實係唔夠滑咯。但係佢呢個係做到嘅。咁紅茶咧其實有好多間啦，而有好多間都係喺旺區嘅。咁亦都有好多人已經有介紹呢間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好多唔同嘅遊客咧會係嚟食咯。咁我哋嚟睇下佢哋呢度嘅沙爹牛麵先。咁佢嘅公仔麵咧就係煮得比較硬身啦，然之後就咁望落咧，沙爹牛係幾足嘅，無論牛肉同埋嘅沙爹汁都係啦。咁撈勻咗之後咧，佢嗰啲湯都係充滿沙爹汁嘅味道嘅，係好深顏色嘅。咁我哋嚟試下佢先，首先試咗麵先啦，望落就比較硬嘅，真係。但係食落咧就啱啱好咯，我覺得。佢係比較有彈性嗰隻麵，咁我哋嚟試下沙爹牛啦。佢係好腍喎，但係咧，我覺得好似腍得滯，可能係用梳打粉揦嘅時候咧揦得勁得滯。咁佢呢度嘅沙爹嘅味道咧就係偏甜啦。我個人就覺得唔係個個都會啱咯，即係沙爹應該係鹹甜都要有啦。咁但係我就覺得佢呢度嘅沙爹咧，係有少少過甜啊，但係咁呢度整體成個餐個份量咧都幾大嘅，即係佢呢度40幾蚊啦。咁我覺得個份量係非常之足嘅都，跟住個麵亦都係比出面大少少，多少少。我自己咧係比較欣賞嗰個丹麥酥同埋個炒蛋。好，咁我哋食完啦。哇！你睇依家個天氣，勁大雨啦，同埋勁大風啊，吹到我個頭都亂晒。咁呢間紅茶冰室咧，佢係好食嘅，即係整體嚟講係好食嘅。但係至於係咪一定要食呢一間呢？我就覺得未必啦。咁食其他嘅冰室啊、茶餐廳嗰啲呢，其實都差唔多嘅啫，我覺得。咁只不過呢間呢係個裝修比較新淨啦，同埋比較光猛。再加上喺網上有好多人都有講呢間冰室啦，
咁所以就引咗好多嘅遊客嚟食啦。但係咁如果係想再去食一啲更加當地嘅茶餐廳嘅話呢，咁就係要去額外揾啦。但係呢間呢係可以一試嘅。咁依家我哋就去食我哋嘅下一間啦。跟住呢，我哋嚟食酸辣米線星林居。咁依家其實喺香港已經有好多唔同食米線嘅鋪頭啦。咁我諗最多人食嘅呢，應該就係呢個譚仔同埋譚仔三哥嘅。喺網上呢，有啲人已經話呢，星林居已經冇以前咁好食啦。但係咧喺外國嗰啲網站啊，依然呢都係會介紹佢嘅。咁我哋就同大家嚟試下究竟佢依家嘅味道如何，係咪真係變得難食咗呢？好，咁同其他食米線嘅鋪頭一樣啦，都係有張紙仔啦，然之後就係揀你要咩餸啊咁樣嘅。咁同埋揀幾多辣啊，跟住揀酸度要幾多啊咁樣。同埋一啲特別要求啦，即係小芽菜或者就芫茜咁樣。咁咧，我一向食呢啲米線咧，我都淨係會嗌呢個肥牛同埋生菜嘅啫。咁所以我今次都係一樣啦，嗌咗呢兩樣嘢。咁就試下佢啦。咁不過其實最主要都係個米線同埋個湯啦，我覺得。咁咧，首先望落去都幾大碗㗎喎。咁個湯就唔係話好深色啦。唔知係咪因為我嗌咗呢個少少辣同埋少酸，咁所以就唔係好深色咯。嗰個湯，咁我試下先。咁佢個湯底咧本身就比較甜啦，然之後酸味係多過辣味嘅。咁跟住啲米線望落去咧，嗱就咁夾上嚟咧，就好似有少少太腍嘅感覺啊，好似煮得太耐。咁啊試下啦。咁佢都仲有啲煙韌嘅口感嘅。但係就唔係話好彈牙嗰隻啦，咁但係咧佢就好索嗰陣酸味啊，食落去咧就已經係衝咗陣酸味出嚟咯。咁到啲肥牛咧就比較濕碎啦，同埋係比較少我覺得。但係我哋都試下佢先啊。咁佢嗰啲肥牛咧都係嗰啲好平嗰隻啦，即係筋比較多。佢個湯唔係話好濃味啦，但係佢個酸味咧係好開胃咯，令到咁咧到個生菜啦，咁佢反而個生菜咧，我覺得又俾得幾多喎，同埋咧係好綠咯，全部都幾靚嘅。咁佢就唔同平時嗰啲啦，即係可能淡仔咧係放埋落啲湯度嘅，咁佢呢度咧就分開。咁咧我個湯咪揀咗少少辣嘅，即係可能係我個人嘅感覺啦，但係我就覺得係啲辣都冇啦。咁然之後揀咗少酸咧，反而我就覺得酸得滯，但係小酸已經係最細嗰個酸度咯。好，咁我哋食完啦。平時睇片咧就聽過好多次星林居呢一間米線啦。咁我咧就係叫呢個明火小鍋米線嘅。咁餸菜方面咧，我就淨係嗌咗呢個肥牛啦，同埋生菜。咁唔知係咪因為我嗌得唔夠多辣嘅關係啦？咁個湯一啲都唔濃味啦。就算我嗌咗少少辣咧，係一啲辣都冇啦。跟住我嗌咗少酸啦，但係又過酸喎。總之個湯底就係除咗酸之外咧，就冇乜味啦。咁然之後望落去好似好多嘢咁啦。咁但係原來食到最尾咧，我發覺佢米線嘅份量咧其實好少喎。佢嗰啲芽菜啊同埋呢個韭菜咧就好多咯。即係食到最尾咧係佢撈埋晒啦，然之後係啖啖都係韭菜同埋呢個芽菜啊。咁以前嘅星林居咧我就冇食過啦。咁但係都聽人講過係好味嘅，咁但係今次就的確係有啲失望啦，因為第一個味道唔得啦，第二嗰啲米線真係比較少啊，太少啦，同埋我淨係嗌咗個米線啦，兩個餸，即係一個肥牛同埋生菜啦，再加杯凍檸茶，因為我有嗌凍檸茶啦，咁都已經係70蚊啦，我覺得係有啲太貴咯，即係同嗰個米線係唔成正比咯，嗰個品質，咁所以咧呢一間咧我唔係好推薦咯，如果俾我揀，我可能會食譚仔啊，或者譚仔三哥，甚至可能係香港其他嘅米線鋪。咁不過點都好啦，我哋依家就去下一間。好，咁跟住呢，我哋就嚟咗灣仔呢度呢，就去食呢間波士頓餐廳。咁佢就係一間扒房嚟㗎啦，係鋸扒嘅鐵板牛扒。咁佢就係由呢個1966年呢就到依家㗎啦，有成58年歷史。咁我哋呢依家就去試下佢先。咁相信呢，大家對呢間波士頓餐廳呢，有好多人都會有好多嘅回憶啦。咁因為都始終係有58年嘅歷史啦。咁而且你睇下呢度，咁就仲有一個霓虹燈啦。咁其實依家喺香港咧都已經係拆咗好多噶啦，咁所以我覺得咧係需要值得去保育嘅。好，咁我哋同大家睇下呢度咧有啲咩食先。咁咧呢度就有頭盤同埋呢啲小食啦。餐湯啊、沙律，呢啲飯粉麵，即係一啲焗飯啊咁樣。咁跟住就係一啲扒餐啦。
仲有甜品同埋飲品。咁咧呢度咧就出名呢個火焰牛柳啦，同埋呢個火焰雪山。咁咧我就嗌咗呢個火焰牛柳，咁就221，咁就有配一個餐湯同埋餐包嘅。咁我就揀咗羅宋湯啦。咁咧呢度仲有個午市套餐嘅餐牌。好，咁我哋試下呢個羅宋湯先。咁佢呢度嘅羅宋湯咧都係有呢個紅蘿蔔啦，一啲椰菜啊、西芹，同埋一啲牛肉咁樣嘅。咁呢個就比平時咧嗰啲羅宋湯咧就冇咁紅，同埋冇咁油啊。佢係偏鹹啦，就唔係話好酸，但我就覺得好似唔係好夠呢個番茄味啊。咁我哋嚟睇呢個餐包先，就係嗰個牛油嘅。咁佢唔可以話係一個好鬆軟嘅餐包啦，佢係普通一個帶有少少甜味嘅餐包啫。咁就配一個有鹹味嘅牛油啦。咁咧唔知大家食呢個餐包嘅時候咧，中唔中意去即係點落去個餐湯嗰度跟住食咧？咁我通常食到一半咧，跟住我就會咁樣點啲湯嚟食。我哋咧呢個火焰牛柳咧，咁就叻到咗啦。我就揀咗5成啦，因為我通常都會揀5成嘅。咁因為係呢個鐵板牛扒啊嘛。咁當你食到差唔多時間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越嚟越熟啦。咁所以我就通常都係揀5成嘅。今次落去咧，你見到佢有紅色嗰啲位置啦。咁然之後咧，佢呢個牛柳係非常腍嘅。佢咧係超腍，跟住咧肉同肉之間咧係都有少少筋啦，但係嗰啲筋咧就唔係嗰啲食唔到嗰啲。你都見到咧撳落去咧係好腍。咁有嗰個牛咧有好有呢個牛肉味啦。咁而嗰啲蒜蓉汁又唔會話過鹹，就唔會冚咗佢個牛肉嗰個香味啦。咁兩塊牛扒隔離咧就仲配咗啲薯菜啦。咁呢啲西蘭花啊，同埋佢個薯仔咧，即係佢個薯條咧係呢個有扭紋狀呢啲啦。咁我哋就都試下佢先。咁佢呢個波浪狀嘅薯條咧，咁都係基本上咧係浸腍咗㗎啦。因為通常喺呢啲鐵板度咧，咁佢都浸住一啲汁啦，咁都會腍咗啦。咁但係佢呢個蠔咧係唔會好油膩啦，同埋佢又唔會話係爛白白咁樣咯。你食到佢好完整嘅呢個薯條。好，我哋食完啦。咁其實咧就食呢啲港式嘅鐵扒餐嘅餐廳咧，咁就冇得話去攞一啲好靚嘅牛啊，去同佢哋啲牛去比咁樣啦。咁不過咧呢間都係有驚喜嘅，因為估唔到咧佢嗰啲牛肉嘅肉質咧，即係佢嗰個牛柳咧係非常之腍啦。而且最驚喜嘅咧就係佢竟然係即係你食得出咧，佢係冇乜去用呢個梳打粉去揦佢啦。同埋佢嘅肉質咧，你都係見到佢有一絲絲咁樣嘅，就完全係冇揦過嘅痕跡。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唔錯嘅，呢間係值得推薦嚟試下嘅。咁扒房喺香港咧有好多間啦。咁因為我唔係住喺呢一頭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唔上網揾咧，我都唔會係知道呢一間嘅。咁唔知大家平時會食開邊一間嘅扒房啊？或者你係覺得好食嘅咧，咁可以喺下面留言同我講。咁我哋依家再去下一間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嚟到油麻地呢度啦。咁我哋就係嚟試下呢間雙餸飯啦。咁咧就係呢間拳法小廚啊。咁我喺揾資料嘅時候咧，咁喺韓國嘅網站上面咧都有介紹雙餸飯啦。咁而且咧佢哋推薦咧就係推薦呢一間嘅。咁呢幾年咧喺好多地方咧都可以買呢個雙餸飯㗎啦。其實開到周圍都係。咁點解會有呢樣嘢咧？就係因為咁香港啲物價咧越嚟越貴啦，咁無論係喺出面食嘢啊，或者買任何嘅嘢都好咧，都係非常之貴。咁有啲鋪頭咧就會諗到去買一啲平啲嘅飯啦，咁樣例如係30幾40蚊，甚至50蚊咁樣咧，就買一個2餸飯或者3餸飯。咁咧你就佢有啲餸喺呢度啦，咁你就自己揀，睇下你要咩餸啦咁樣。咁呢間拳法小廚咧，佢仲有呢個龍躉啊、龍蝦咁樣添。咁當然個價錢就要翻咁上下啦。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去睇下啦，同埋買啲翻屋企試下。好，我翻到嚟屋企啦。咁呢個咧就係我今日買嘅雙餸飯啦。咁咧佢呢間就係賣40蚊。咁你喺現場見到有好多唔同嘅餸揀啦。咁其實喺香港咁多間賣雙餸飯嘅食店咧，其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餸菜咧去俾你選擇嘅。咁都係一啲嘅小菜啦。無論係家常小菜或者係喺酒樓食嘅小菜咧，其實都係有嘅。咁你見到有牛仔骨炒菜、番茄炒蛋、肉餅等等等等，
係超級多嘅。咁咧其實我覺得食一排咧都唔會係覺得厭嘅。除咗個價錢係唔貴之餘咧，咁仲可以俾你可以一次過食到幾款唔同嘅小菜啦。咁你諗下，如果你去餐廳或者去酒樓，當你想食幾樣嘢嘅時候，其實一個人或者兩個人咧係好難嗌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食嘅。咁而雙餸飯咧就可以以一個平啲嘅價錢啦，喺一餐裏邊咧就可以食到幾樣餸啦。咁呢個就係我今日買嘅雙餸飯啦。咁我就要咗生炒骨同埋呢個牛肉炒通菜。咁我哋依家就同大家去試下佢先。首先睇咗個生炒骨先啦。嗱，個樣咧，佢就係表面咧係有好黏嘅醬汁嘅。咁因為我買外賣翻嚟食啦，而且個路程其實有少少遠啦。咁其實佢依家咧係凍咗嘅狀態嘅。咁佢表面嘅醬汁其實就已經因為凍咧，佢就好似蜜糖咁樣咧張住咗喺嚿肉度噶啦。咁我哋依家就試下佢嘅味道先。咁因為始終佢唔係即整啦，咁所以其實佢就已經係腍咗噶啦，佢唔會脆噶啦。咁味道方面咧，我覺得係味道足夠啦，鹹味嗰方面係足夠嘅。咁喺嗰個醬汁酸甜嗰個方面咧，我就覺得係比較酸啲嘅，偏向酸味嗰邊。咁肉質嗰方面咧，其實佢就唔係爽嗰隻啦，亦都唔係腍身嘅肉，佢係有少少乾咁樣嘅。咁仲有啲菠蘿啦，同埋啲洋葱啊咁樣喺隔離嘅。好，咁跟住我哋就嚟試下佢呢個牛肉炒通菜啦。咁首先咧，我哋試一菜先。佢嗰啲菜咧，全部望落咧都係好綠嘅，幾靚。咁啊，試下個味先啊。佢個菜幾好食。佢係用呢個腐乳炒啦，咁個味道啱啱好，又唔會話太鹹。反而我覺得呢個生炒骨咧係有少少過鹹。佢個生炒骨係食到重味精咯，就唔係話鹽嗰隻過鹹咯。咁佢啲菜都食到甜味啦，咁我諗都幾新鮮嘅，因為食落佢又唔會老啦，即係幾易照啦。咁所以我覺得係算係幾新鮮啦。咁我哋嚟試埋佢嗰啲牛肉先。咁因為有啲腐乳喺面咧，望落好似唔係咁好睇咁樣個樣，你睇下，你試下先。佢個牛肉咧係超鹹，我覺得咧，我嚟餸飯都係太鹹咯呢個。咁但係咧，佢啲肉咧都係好腍嘅，只不過係真係太鹹啫。咁佢個飯方面咧，我覺得個軟硬係幾適中啦，同埋佢應該係好適合去你買翻屋企食咯，因為佢係有少少偏硬嘅，但係因為你攞翻屋企食咧，咁就會有倒汗水噶嘛。咁就會令到佢再腍少少啦。咁雖然呢間都係喺嗰個韓國嘅介紹網站度呢係有推薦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咁其實如果你想試下雙餸飯嘅呢，你可以睇下你附近邊度有得買雙餸飯啦。咁你就去試呢，我覺得就 OK 噶啦。好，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其實我覺得呢4間呢最值得推薦去試下嘅呢，咁就係呢一間波士頓餐廳啦。咁因為其實依家嗰啲扒房咧，其實你都好難再去食得出佢係冇乜用呢個梳打粉去揦噶啦，因為通常咧都會用嘅，咁所以就非常之好啦。好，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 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 同埋記住訂閱我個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係咁先，拜拜。